早幾年前咧，我咧就係喺會展咧就遇到阿金醫師，咁佢話啊免費諮詢喎咁啱啱當其時咧，我隻腳咧就係行到唔係好方便啊，好似拖住隻腳，即係遞唔起嘅。咦，咁佢話免費喎，金醫師，咁我就即管就走去問下佢自己發生咩事啦。因為當其時好多人都話點解你拖住隻腳行嘅咁樣咯，我話我唔覺喎咁。後尾阿金醫師就話俾我聽，就介紹我呢隻試啦咁。咁我當其時咦唔係好貴嘅喎，咁咪試啦，初頭買一盒，收尾食下咧，哇！我發覺幾好喎，好似咧行路咧好似輕鬆好多喎，仲係提得起隻腳嘅。咁我就買咗一箱啦，一箱就裏邊就有6盒嘅，咁就食啦。當初咧一日咧我係食2包，咁啊當水咁啊飲啦。啊，發覺之後咧又瞓到覺喎，幾好喎，量啲血壓咧又唔高喎，幾好喎。咁於是我就買咗6箱嚟食啦。咁而家都係一路食緊佢嘅。啱啱而家走上嚟啦，啊！我見到佢買5送1喎，所以值得入貨嘅。呢隻我覺得係食得幾好，因為我隻腳而家係個膝頭哥底下係冇腫嘅，冇腫脹啊。係啊，睇完醫生都 OK， 咁行路咧而家係好輕快、好輕鬆咁咯，就抬得起隻腳。咁加埋運動咧就更加好啦。如果係而家每日1包 keep 住嚟做保健啊，咁多年來佢嘅處方都好好啊。我好多謝金醫師，係啊，介紹呢隻俾我。